啲相收咗幾多年啊？連我都唔知有呢啲相喺度嘅。啊！呢啲相即係咁又唔係，流又唔係。就是倒去啊！你坐好啊，我无关系，啊无听着那出就看伊。哦，头先拍好啊，昨天拍好啊呐，那个无听着，无听着诶，我这电话都无打，都无听着。今日无倒去了啦，啥个？哦啊，哦，快吃饭了。呢個咯，呢有茄子啊？呢啲就係茄子全部都係茄子。切咗批咗皮，切咗咩嗰啲靚嘢。豬肉鬆。佢喺我嗰啲夾到皮嚟咁出。我整酒，我整酒俾你睇啊！你睇我整到啲酒，咁下我識整酒，好香嘅，你有冇買嘢啊？今天有酒，今天醉。1998年，咁嫲嫲咧應該就係48歲、49歲到啦。我啱啱搬出去住，咁嫲嫲咧就每個禮拜都上嚟幫我執屋。咁好多時我好忙，咁就佢可能自己開門執完屋自己走。咁有一次我翻到去嫲嫲執完屋未走。咁於是咧諗住做個孝順仔啦，就同阿嫲嫲講話：啊唔好走，我請你落去食嘢啦。咁就去咗公開大學擎天，嗰陣時好似係美心。咁入到去咧，去到收銀嗰度啦，就硬係都開始出嚟做嘢啦。有少少錢啊，問嫲嫲中意食乜嘢，隨便點，你中意食咩我請你食，好似好威好豪爽咁。咁嫲嫲就喺個收銀嘅前邊，後邊有一條白色嗰啲牌咧，好多字寫住。佢望咗好耐喺度講啊，唔使啦，你叫翻啲酒樓嗰啲邊啊，有冇得食啊？有冇嗰啲炒河啊？咩嗰啲是但揾啲嘢食就得㗎啦。咁我都冇意識到，我哋唔使次次成日食嗰啲啦，有啲咩你想食你就食啦。咁結果就最後我唔知點樣，突然間係意識到啊，嫲嫲冇返過學，唔識字。其實望住嗰啲招牌，其實佢冇個知識，佢淨係記得以前食過雲吞河啊、乾炒牛河啊嗰啲咯。咁佢就諗住嗌返嗰啲，佢亦都冇同我講話佢唔識字。即係後嚟睇佢喺屋企會點解好悶，成日掛住講電話，因為其實佢都唔識睇書，唔識睇報紙。佢除咗睇電視之外，都係睇電視。咁唯有就同人哋傾偈咯。所以呢件事我印象都好深刻。銀紙啊？小銀紙啊，銀閃啦，是唔是？哦，係咯。是的，我真係真係搞。今年我幾好啲啊！你今日是無插頭呢？今日是插頭咪入耳啦，有時真係。插頭都計唔嚟啦，一句。所以俾我嗰個係壞嘅咯。我自己壞過啦。一叉就冇電咯，一定要長期叉住電先至可以。呢個係嘅啊？係啊。咩嘅？一個只係咬喎。咁仲唔使我俾你啦？唔使。阿媽你真係記得㗎喎。屋企特嘅還是嗰資料啦，像你爸食咁都會記什麼嘅嘛？什麼頭出嘅？
學個足對知識。一邊看閣着迄邊領，迄邊領敢無人行。偌久無看着孤魂影，看伊親人着探聽，探聽閣敢若是好，毋免着思想掛離歌。兄在當地娘在西啊，是誰啊會着大山伊落海，才將歌出着伊家來。一邊看閣迄邊去，甲個上好着毋值錢。一條命聲着風閣打落耳，並無開閣着一針錢。一邊看閣着迄邊花，甲個上好着真烏衰。一條命聲着風閣打